頭先撞到啫啦，等嚟分分先。鹹肚肉嚟㗎，肚嚟嘅，肚啊，肚嚟。兩嘢真係要3萬料㗎。技術嗰日係嘅。你買㗎？啲咩嚟？有3盤嘅，仲有咩？冇忘記嘅，你做麥當勞3件套啊！唔好食啊！有雞翼同埋個雞腿包。我真係忘記。我真的忘記呢個我有興趣試喎。早呢試試嚟。乜唔係嗰肥豬肉嗰肥豬肉乾？豬肉喺個篋度啊！呢個咩？呢個咩？酸棗片，試一嗱，你試下先。試一下咩紅棗啊？唔係紅棗，好似山楂味。少少山楂㗎啦底味啊，㗎啦底粉味。仲唔係紅棗味？唔係紅棗嚟嘅，係紅棗嚟嘅。酸棗啊！係啊，係紅棗製造。酸棗我食到啊！我食到喎。你個頭酸棗啦都話，邊啲酸棗啊？酸棗啊，大哥。好心你啦，你漏奶我辣㗎，我好辣啊！骨子啊，金桔啊，辣啦！頭先嗰隻係辣我食嘢嚟。唔到。食唔好食啊？其實即係桔咯，曬乾咗個桔，金桔。好味啊！點買多？下次買多幾盎呢隻。一嗌車定係直接叫車？應該直接上的士啊，梗係。直接貴啲。我請你今日。廢話嚟。各位旅客，廣鐵優采提示您，列車已經到達廣州南站，請您在下車時注意腳下安全。Dear passengers, this is Guangzhou Railway Station. Please mind your steps while getting off the train. 各位旅客，列車已經到達廣州南站，請注意落車時注意腳下安全。手術成功。